Hello。而家呢個 Big Pink，我哋去到呢個Century City，我哋而家排緊隊去買呢個茶機啊，我諗到茶機啊，茶機啊，哦，花和茶機啊，哦。OK，thank you。好啦，而家到我哋啦。呢個佢而家呢個今日 ，thank you。頭先嗰個門口嗰個人話俾我哋聽，呢個波一次辣仔係最係話佢最 recommend 嘅。你睇下幾多人？今日佢哋係話係個 limited 嘅 menu， 因為佢哋今日係呢個 soft opening。係個 soft opening。係咯 ，soft opening。即係高等佢哋。好靚喎！我覺得佢啲而家咧，真係大陸嗰啲嘢好勁喺美國。我哋頭先去 Pop Mart 就係啦，排晒隊啦，先至入到去啦，仲要冇辣煲盤賣。嗱，講起嘅買辣煲盤就把鬼火。係。Not yet. Thank you. Thank you. 呢個咧就係 menu 啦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入咗嚟啦。哇！呢度佢嗰啲好得意啊！啲咩嚟？我覺得佢個設計好靚。嚇？係咯，好靚！我哋而家偉大祖國好犀利㗎啦，真係好犀利啊！關稅都擋佢唔住嘅。呢個咧係有啲香味㗎，係好香。茶包。手震添頭先，不過呢個真係好香。佢呢個係試飲，呢個就係我哋諗住 order 嗰個Jasmine Boya Tea， 你覺得啦？好唔好飲啊？OK，唔錯。我覺得 OK 咯，唔會話咩大驚喜咯。晒隊。係咯。咦，終於睇到呢個啦！原來係呢個嘅香薰星石禮盒。好啦，終於等到我哋啦，就嚟可以叫啦。嚇？頭先我哋試完嗰個 Jasmine 咧，而家諗或者因為好似冇乜特別，或者試下呢個 Peach Bloom 嗰個。又要翻呢個，咁好咯。好，睇下隔離有啲咩先，仲有啲 pastry。仲有你留意到咧，呢間鋪頭，你睇下幾多人喺度做嘢。我黐線嘅裏邊全部都係嗰啲人喺度整奶茶，跟住外邊就有好多個呢啲咧，就幫人落單啊，或者帶人入去好多人employee。終於到我哋啦，呢個就係我哋啦。Here you go. Have a good day, guys. Thank you. 好啦，你終於買到啦，出去先。好啦，我哋嚟呢度睇下先。個袋咧，個質地好靚咯。頭先有人話佢哋，你話佢個袋，你話佢度咩性價比好高啊？幾多錢啊？嗰兩杯茶12個幾，12個幾嘅，但係佢個袋，佢送埋個袋，個個都有個袋，我中意個袋啊！
你睇個飲管都幾得意喎，點解係好似好扁同埋有係咯，好似扁扁地咁得意嘅。好啦，而家我試下飲先。我依杯係嗰個peach， 喂 OK 喎，我依杯好飲喎。你依杯咧？唔係咩波一 T 啊？好唔好飲啊？一般，我依杯 OK 喎。我依杯係呢個 peach 嘅烏龍辣青，我加把聲好殘。個管就等你慢慢煮啦嘛。哎呀，好得意啊啲狗仔。OK 喎，我覺得。我覺得幾好飲喎呢杯。你試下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呢一個嘅茶幾報道到呢度完畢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